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有平民人參之稱嘅白蘿蔔啦，佢含有豐富嘅鐵質同埋鎂，可以幫助止咳、祛痰。對於感冒或者係氣管敏感、氣管發炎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嘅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今晚想飲咩湯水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另外，白蘿蔔所含嘅糖化酶唔單止可以分解脂肪同埋澱粉啦，而且咧仲可以分解致癌物質亞硝胺添嘅，從而咧起到防癌抗癌嘅功效㗎。粟米佢所含嘅胡蘿蔔素可以增強抵抗力啦，亦都可以幫助身體排出致癌物質同埋其他毒素㗎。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乾冬菇佢嘅香菇嘌呤有放鬆血管、維持血管健康嘅功效㗎。咁煲湯之前呢，我會將乾冬菇浸水大概1個鐘左右嘅。咁浸冬菇嘅水呢，我都會用埋嚟一齊煲湯嘅。40個 gram 左右嘅眉豆啦，佢所含嘅維他命 B2 可以幫助修復鼻同埋氣管嘅黏膜啦，對於乾燥天氣引致嘅流鼻血、咳嗽都有好好嘅輔助治療功效㗎。40個 gram 左右嘅紅棗，佢有固本培元、滋補身體嘅功效嘅，尤其係對於缺鐵性貧血都有一定嘅治療功效㗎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咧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一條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啦，所以咧我會加入3至3.5 litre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而家個湯水咧就已經可以聞到淡淡啲嘅冬菇香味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個細火啦，將個湯繼續煲去40分鐘嘅。另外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大概1000個 gram 左右嘅排骨啦。咁因為排骨佢含有大量嘅骨膠原啦，同埋鈣質啦，可以補充小朋友同埋長者對鈣質嘅需求嘅。咁我會將排骨飛一飛水佢先嘅，咁樣一陣間煲出嚟嘅湯水就唔使驚嘌呤太高啦，同埋啲湯水都唔會油淋淋咯。個湯煲咗40分鐘之後，已經聞到好香啦。睇下湯水嘅顏色呈現出明亮嘅蜜糖色，即係話食材嘅營養已經同啲湯水融合緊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加埋啲排骨落嚟啦，keep 住用個細火繼續煲佢50分鐘嘅。咁提一提大家啦，若果想個湯更加鮮甜好飲嘅話，加完排骨之後就唔好再搞啲湯啦，直到個湯煲好咗先至再開蓋嘅。哇，好香啊！一打開蓋，濃郁嘅香味就撲鼻而嚟啦。冬菇嘅香味完美地將排骨嘅香味進一步升華。睇下啲排骨
已經煲到軟綿綿啦。呢個狀態嘅排骨係好嫩滑，好好食㗎。睇下啲湯水，由清澈嘅蜜糖色變到好似牛奶一樣咁濃郁啦，而且漂浮喺上面嘅只有零星嘅油點，個湯唔會油淋淋㗎。我而家已經好肚餓啦，你哋呢？準備好飲湯未啊？呢個湯飲落香味濃郁，鮮甜順滑，口感濃厚鹽有膩，排骨嘅肉又嫩又滑，完全唔會韌同埋柴㗎喎。煲到軟淋淋嘅蘿蔔吸收咗排骨嘅肉味，加埋佢原生嘅清甜味道，呢個口感亦都係令人胃口大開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好味得嚟又有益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